啦，咁我頭先咧又講到咗大家即係點樣認識啊，咁好啦，咁講翻咯喎，咁你哋就成立咗有一個 Hong Kong Singer Channel 啦，咁啊係咪其實係你兩位自己即係創辦嘅？係你講個古仔俾大家。好。我好中意發夢，咁啊發夢即係諗多咗有陣時，叫啲嘢諗多咗，因為係啱啱開始呢一樣嘢嗰陣時咧，又係有超級巨星啊，即係星光大道嗰啲啦。咁有陣時會可能就睇到，咦點解電視嗰啲唱歌比賽都未必真係好反映得到時下啲人唱歌有實力嘅咁樣。咁就係諗啊，如果用我哋即係比賽咗咁耐嘅經驗，如果揾翻啲我哋認為有實力嘅人，或者係值得訪問咯，即係俾人哋聽嘅人，我哋佢哋做訪問，定介紹下啲人嘅成咁會好叻咁就開始咁後尾就揾咗，其實我上次有揾幾個唔同嘅人去合作，咁後尾就佢就傻傻地騷我，咁佢就騷我，係啦，佢就騷我啦，咁就開始做我哋嘅。其他嗰啲冇人騷你，冇人騷我，就係話好好啊 support 啲咁咯。其實咁就其他嗰啲咧就冇實行嘅，其他啲就正常嘅，我啲傻。即係唔好咁講，因為我覺得都，譬如你即係搞呢一個香港先嘅 channel，我覺得幾成功㗎，因為真係可以俾到一啲咧，即係嗱唔同嘅，譬如我哋真係喺電視裏邊嗰啲 artist 咧，同我哋圈內嘅人咧係有分別㗎嘛。咁有啲人真係好想，即係有時想表現下自己啊，咁到又唔可以成日喺電視出現，咁就要可能要做個人嘅 channel。咁有咁嘅機會俾佢哋咧，我都嘗試下。唱歌俾人聽，同埋有時做下訪問，其實都係好事嚟嘅。同埋你介紹咗好多即係不同嘅朋友俾大家認識，係嘛？我見你哋都做咗好多即係 research 啊，又要周圍揾人講訪問。除咗係比賽之餘，有其他嘅係咯，即係除咗一啲可能係中意唱歌音樂人啦，咁亦都有一啲可能係真係一啲歌手，真係真嘅歌手。咁但係佢啲歌手係講緊係喺呢個市場裏邊唔係啲主流嘅歌手，可能佢哋機會會比較少啲啦。但係我哋又覺得佢有實力嘅，同埋可能係一啲歌手係俾人遺忘咗嘅歌星，咁我哋就想揾翻佢嚟即係介紹俾大家。咁難唔難揾嘅咧？你呢啲係點樣個途徑去揾？你朋友介紹啊？點解你不知道咁嚟揾咧？有啲人有啲膽粗粗咯，其實都即係都可以講都有一定嘅難度嘅。不過就可能我哋就實在係太大膽，就咧主動出擊，你就接受下我嘅。咁電話我都想有，但係真係難啲。都係 email 講啦，都係係啦。因為我見你哋有做過，有時即係走出去廟街嗰啲咧，喂嗰個有冇難度啊？廟街嗰個其實一定有難度，好開始都唔做嘅。係因為嗰陣時咧，即係揾啲啱全部喺街頭嗰度，即係去唱歌俾啲揾啲卧虎藏龍出嚟啦。喺廟街就係一個好經驗，即係我哋夜晚要去啦，係啊，我哋幫一隊朋友去啦。有陣時去到嗰啲廟街嘅攤檔，啲係唔俾我咁準你影有嘅，咁好難得，即係嗰晚我哋揾嗰個姐姐，咁佢肯即係接受我哋嘅訪問，即係問佢點樣中意唱歌，咁佢又 OK 嘅。但係佢哋嗰啲咧，會唔會係比較好自我㗎？即係佢覺得哇，我唱得最好㗎啦咁嗰啲咧。自我又唔係，但係每個都有個人嘅風格咯。佢哋其實都係同我哋有啲相類似嘅，其實都好嘅做即係唱歌，即係佢又反而唔係好即係都好想即係表現翻佢自己歌聲啊，係啦。因為我見你哋有時都揾到一啲都有啲棘手嘅人去訪問嗰啲點算咧？嗰啲棘手啊，冇辦法㗎啦，係盡量啦，即係盡量可能諗一啲嘅話題啦，俾佢可能即係大家有個落台階咁樣可以完成咗嘅。咁但係當然咧，就同你哋做訪問之前都一定要同你講話，你好做個訪問先，咁我哋係點。基本上大部分嘅人都好，即係好隨和嘅。咁幾好啊！因為我哋都可以，即係我哋一般人咧都好少接觸廟街裏邊啲人，但係你哋又幫我哋去訪問佢哋，就知道咗佢哋一啲少少嘅嘢。咁啊，另外有時我見你哋有出去出街訪問，街嗰啲又自己即係
求其揾個人咧，喂，我搞嗰個咩？喂，你唱隻歌咁樣，嗰啲會難好多。係咪唔係個個咁樣？真係唔係，好似我啲 S 我都揾咗，而且要只得嗰幾個係肯唱，但係有啲台本身係諗住走咗，一個死豬咪有冇俾人搞？咁又係好嘅，好在就即係個面容就知道，誒你唔好搞我啦咁樣，即係要閃開啦。係啊，講得都幾好啊，係啊。嗱，咁我見你哋而家咧搞呢個啱啱先得 channel 搞得幾好，因為而家咧開始你哋就逐漸就全部揾啲商場做，即係一齊合作啊，咁啊可以俾啲朋友仔咧有機會喺個商場裏邊咧就唱歌。咁呢個其實個反應係點樣咧？我諗我哋反應最好係個比賽，即係你哋搞咗個比賽之後，跟住有機會佢哋得到獎啊，先至有得喺嗰度唱。咁我諗個比賽係幾好反應嘅，同埋我哋個比賽即係唔係我哋咁，所以都反應都好多人中意唱歌。咁有冇個細路或者係唔單止佢哋真係唱流行曲咁簡單，可能有啲問可唔可以唱粵曲啊？都可以嘅，咁都冇話唔得嘅，冇話唔得嘅 ，OK 嘅，我唔係咁，所以其實係幾開心見到係如果香港即係除咗你話唱流行曲呢樣嘢之外，其實可以勾勒到一啲唔同層面嘅音樂劇嘅生活，咁其實係開心咯。咁我見你咧應該啱啱今日咧先至又搞咗一個即係音樂節目歌係比賽嚟㗎嘛？其實今日係比賽，今日係一個表演咯。咁就係因為我哋之前搞咗個原創嗰個比賽，咁啲原創嗰個朋友咧就得獎，咁我哋就幫佢製咗隻 EP，咁嗰隻 EP 咧，咁佢哋就撳咗開你個 concert 啦，咁同埋嗰隻 EP 我哋就為即係入埋本地就再去籌款咁樣，咁所以就今日做咗啲好似好有意義嘅事，有意義嘅嘢係啊！咁今日個反應好唔好啊？反應係其實每次咧，你哋譬如搞完一個即係呢啲 event 咁樣，咁你哋個心情咧，你哋會唔會啊？做完咗一次嘅 event 之後咧，大家都係會坐低，咁就會覺得有啲咩問題啊咁樣，即係你兩個會自己互相去，即係會唔會咁樣咧？一定會傾嘅，即係試過一定會去睇翻今日我哋睇翻今日我哋嘅即係個結果啊，或者你寫個 show 點搞啊，有啲咩下次會會唔會有時有兩個會唔會拗頭啊？因為你呢個唔係咁好喎，你呢個方案咁有啦。其實咧好出奇地咧，我就真係從來冇去拗交嘅。咁好唔係啊？真係從來冇拗交。好奇怪嘅一件事就係當然係意見大家有陣時候都但係我哋從來都冇拗交，同埋有陣時可以某一啲情況之下咧，有陣時大家唔出聲，點知道大家諗緊啲咩？講㗎嘛，即係一個眼神咁樣就咁咯。係啊，即係我哋會結婚啦，我哋會結婚嘅。係啊，即係呢個係默契嘅，係啦，好難得嘅默契。因為係好難咧，因為你大家個即係合作咧，其實你話拗撬咧，任何你好 friend 都會有嘅，或者情侶都會，一定會。咁所以變咗你哋嗰種咧，我覺得係幾好嘅，即係會唔會係你哋本身唔好中意男神啊，或者唔中意即係唔好中意同人拗嘢嗰啲咁又唔好啦，咁咪得咯。咁又唔係喎，你睇我都知係我死嘅，但係但係你知道又冇話我覺得我個意見好啲喎，但係你好尊重，即係大家有一個尊重，咁就係咁講。咁我覺得咁樣就真係大家合作係好開心。咁我同埋我哋合作之前，其實就唔可以話好熟嗰啲嘢。咁但係即係可以合作得到，而咁樣其實就好難。即係呢啲係 unexpected 嘅一啲收穫咯。係啦，即係慢慢一路合作落去，一路開始感情有增長。係啦，即係開始你就開始嘅個形象非常之穩定咗。係啊，但係如果大家即係喺個 Facebook 上嘅朋友咧，大家都會知道我哋已經變咗已經轉咗啦，咪已經都幾好啊！好啊，咁我哋一陣間咧又嚟講下其他嘢咯。好啊。